各位公公婆婆，你哋好。我哋冇見咗2個月啊，因為上個月咧大家有節目啊。咁今日咧我哋又見面啦，好開心啊！咁啊真係時間過得好快喎啊！有句説話咁講，佢話1年容易又中秋啦啊！咁啊下一次我哋翻嚟嘅時候咧，咁啊中秋節已經過咗啦。所以今日咧我哋咧要同大家預祝中秋節快樂啊！咁啊中秋節咧，我哋都熟悉啦嚇。我哋中國有好多嘅節日係咪啊？中秋節咧係一個充滿感情嘅節日，好特別啊！我哋食好特別嘅食物，食咩啊？食月餅啊，各種好多嘅水果啊。咁咧就喺中秋節裏邊，我哋最開心嘅咧就係咩咧？就係食團圓飯啊！嚇，人月兩相圓係最開心嘅，係咪啊？咁咧就一家人齊齊整整咁樣啊食餐飯，咁好開心。所以晚黑咧又大家一齊賞月啊，好開心嘅啊！所以咧大家都好中意呢一段嘅日子啊，係一個充滿感情嘅節日啊！咁畢竟咧我哋都係充滿感情嘅嚇，咁咧就個心裏邊咧都係有情有愛嘅，係嘛？咁啊各位公公婆婆咧，老實講，其實我哋溫福團裏邊所有弟兄姊妹咧都好關心大家，好愛大家嘅，咁所以咧就好希望快啲1個月我哋有人唱歌俾大家聽咁樣嚇。咁或者你會問啦喎，我以前我都唔識你嘅喎，你話你愛我哋關心我哋。話點解啊？因為我哋係耶穌嘅門徒咯啊！因為耶穌咧有情有愛，耶穌咧係愛大家。雖然大家咧以前可能你唔認識佢啊，但係你喺媽媽個胎度嘅時候，佢已經認識你㗎啦嚇，佢愛你啊！所以咧，我哋都學耶穌嘅樣式，我哋係愛人嚇。咁咧今日咧就係一個，既然我哋話嚟。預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咁我哋第一首歌咧就唱一首叫做中秋節嘅情歌，叫做《人間有情》啊！咁而家咧由Vivian 姊妹、KK 弟兄唱俾大家聽嚇，大家細心欣賞《人間有情》。珍惜唱最盡傾情。
容易就明白啊。中秋節呢一日咧，如果好似今日咁嘅天氣咁靚，天空冇雲咧，哇！嗱黑你就見到個月亮係點啊？個月亮又圓，係咪啊？又光又大，好靚嘅月亮。嗱，我哋中國人咧好識得將嗰個環境啊，將嗰個物件嘅情況啊，去比喻人嘅心境嘅。當人見到嗰個又圓又大又光明嘅月亮嘅時候咧，嗱唔同嘅心情咧就唔同嘅反應㗎啦。嗱，譬如有啲人咧，佢父母又健在喎，兒女又成行喎，一家人齊齊整整、平平安安生活在一起，好開心快樂。咁佢見到個月光咧，佢就會咁樣講啦：哎呀，月亮啊，真係靚喎，又圓又大喎！好似我哋一家人咁樣大大細細、平平安安，一齊完整整咁樣食團圓飯。哎呀，真係人月兩相圓，開心喎！係咪啊？好開心喎，係咪啊？但係有啲人咧，佢未必咁樣諗喎，因為咧有啲人咧佢哋兩夫妻各分東西，各在天一涯，一年都唔知有一兩次見面又或者咧一家人雖然有好多人，不過咧各散東西一年好難得有機會聚埋一齊。又或者咧係由於人際上面嘅困難令到咧人際嘅關係有破損。咁咧因為咧人際關係有困難，關係破損咗。雖然叫做兩夫妻，哎呀，但係同床異夢瞓覺咧成個不字咁樣你唔睬我，唔睬你，好凄涼講。原本咧係兩個好朋友嘅，不過今日咧就點樣啊？此情不再啦。兩個人雖然日日相見，但係咧都恍如陌路相見都詐做唔相識咁樣。咁你咁嘅人咧，喺咁嘅生活裏邊咧，梗係唔開心㗎啦，係咪啊？所以見到個月亮又圓又光嘅時候咧，佢唔係開心佢感懷身世好容易感慨。哎呀，佢話諗起我個妻喺邊度我個愛人喺邊度咁樣係咪？我哋如果有朝一日咧，一家人可以團聚一起，哎呀，就真係好咯。或者同人嘅關係破損咗嘅，就會話：哎呀，如果有朝一日我哋兩朋友能夠彼此不計前嫌，互相寬恕，大家彼此包容，你又愛我，我又愛你，重新嘅去建立在一起，你話幾咁好咧？希望呢一個日子咧早啲出現就好咯，係咪啊？係咁唔同嘅感慨㗎，係咪啊？唔同嘅人，唔同嘅處境，佢對於見到個月亮咧就唔同啦。真係8月15是中秋，有人快樂就有人愁，有人樓上吹簫鼓，有人樓下嘆風流，一啲都冇錯喎，係咪啊？所以咧，人際嗰個關係和唔和諧咧係非常之重要㗎。一個人生活得平安，生活得開心快活，佢一定喺人際嘅關係係非常之和諧美滿。但係今日我哋睇翻呢個世界咧，好多人同嗰個造物主嗰個神嘅關係咧係有阻隔嘅，係破損咗嘅，同神嘅關係係格格不入嘅。呢個更加重要嘅，因為同神嘅關係是否和諧咧，就係唔單止牽涉到佢喺世界上面生活會唔會平安，會唔會喜樂，牽涉到將來人離開世界之後，佢究竟係進入天堂享永生嘅福樂咧，定抑或落到地獄嗰處係受永遠嘅痛苦，好唔同。所以
非常之重要嘅。我哋要點樣啊？要同神嗰個關係咧，要和好嚇，要重新咧係要去結合。咁嘅講法係咪神同人原本有個咩嘅關係㗎？係，原本神同人係有一個非常親密嘅關係，親密到點樣啊？直情親密到好似父母親同子女嘅關係咁親密嘅。不過後嚟咧，因為人咧係選擇咗要犯罪，讓罪進入咗世界。嗱，呢個罪咧就成為神人之間嘅阻隔，就咧令到咧從此之後，神同人之間嗰個有一個好深又好闊嘅鴻溝，破滅咗啦個關係。咁咧就有人點樣會犯罪嘅咧？咁我問下。咁你就有一個故事咧，就講到亞當夏娃喺伊甸園裏邊係偷食禁果嘅故事，大家有冇聽過？有聽過係咪啊？嗱，跟住咧，我哋就有一首歌咧，叫做《伊甸園》。呢首好好聽嘅歌，就將呢人犯罪同神嘅關係破滅呢個故事唱俾大家聽。咁咧，我哋就請Irene 姊妹、Vinnie 姊妹唱俾大家聽。咁寫收影相咯喎。耶和華神吩咐兩個人話：園裏邊各樣樹上嘅果子都可以食，但係只有分辨善惡樹上嘅果子唔食得，因為食嘅日子係必定會死嘅。誰知有一
直到耶穌救恩赦免。嗱，聖經話俾我哋聽咧，當神創造咗世界之後，神咧就話：我要將呢一個世界要交俾人去替我管理。咁於是咧，神就用咗好特別嘅方法去創造人類啦。佢要人類咧要好似佢咁樣聖潔，又公義又誠實，好似佢咁樣又有慈愛，又有恩典，又憐憫。咁咧有各種善良嘅屬性。最後咧，神仲決定將一樣最重要嘅屬性，呢樣屬性咧又寶貴，但係又危險嘅屬性，都俾埋人類。嗱，呢個屬性咧寶貴喺邊度咧？原來人只要擁有呢種屬性咧，佢就可以自己有決定權，可以有自己嘅獨立思想，可以有自己嘅獨立意志，佢可以選擇去做任何嘅嘢。但係危險嘅又喺呢度喎。佢咧點樣咧？佢有咗呢個屬性之後咧，佢甚至有權可以去選擇去犯罪，選擇唔聽神嘅吩咐，選擇去走自己嘅道路啊！但係神咧信任人，佢咧唔想人做扯線公仔，唔想人咧係做傀儡，所以咧神都將呢個屬性都俾咗人。呢個咩屬性啊？原來呢個屬性就叫做自由意志。所以今日咧，我哋人人都有自由啊！我哋時常話我哋好有自由嘅咁樣。好啦，神咧於是就咁樣咧創造咗人類始祖咯喎。當亞當夏娃被創造咗之後咧，哇！神好高興，覺得好完美。人咧真係又聰明又叻又有咧神一切嘅屬性，係咪啊？人係咪好叻啊？人真係好叻㗎，係咪啊？不過點樣叻法都好，點樣聰明都好，聰唔聰明得過神啊？聰明過神啊，係咪啊？神做佢㗎嘛，係咪？佢咧人咧無論點樣偉大，偉唔偉大得過神啊？偉大唔到過神啊！不過雖然係咁樣，喺神創造嘅萬物當中咧，人係最尊貴，人係最寶貴嘅。佢唔單止有神嘅屬性似神，而且佢有一個尊貴嘅靈魂啊！所以神好愛人類，佢稱人類係佢嘅邊個啊？兒女係啦，好嘢啊！佢稱我哋係佢嘅兒女，我哋可以稱佢做父親。所以你睇下神同人嘅關係係咪密切啊？好密切㗎，係咪啊？係啦，咁咧就，但係好可惜咧，人咧又唔係幾生性啦嚇。咁神咧將人放咗喺伊甸園裏邊，目的就讓佢點樣啊？讓佢咧自由自在嘅生活，自由自在嘅工作嚇。咁我話俾佢聽，嗱，你睇下呢個園裏邊，到處都係生命果樹嚇，裏邊嘅果子好甘甜，你隨意可以食，隨時可以食，中意食幾多就食幾多啊！不過有一棵樹，呢棵叫做分辨善惡樹。呢棵樹唔食得㗎，食咗會點啊？會死㗎！一定唔好食啊！知唔知道啊？知道啦嚇！好啦，留到人自己去做決定啦。頭先嗰首歌話咗你聽啦，當蛇去引誘佢嘅時候點樣啊？佢做咗一個決定啦，佢選擇咗去違背神嘅命令，去偷食呢個禁果。聖經話俾我哋聽，違背神嘅命令就係罪嚟嘅。罪進入咗世界之後，第一件事產生嘅就係乜嘢啊？就係令到神同人之間嘅嗰個寶貴嘅嗰個關係破裂咗咯。人同神之間嘅關係唔再好似以前咁樣親密咯。咁所以咧，人咧就只能夠跌喺一個非常之痛苦嘅一個永遠嘅死亡當中去。但係我哋嘅神，佢又係一個好慈愛嘅神，佢好愛我哋，佢唔想我哋就咁樣沉淪，
所以佢要救挽人類，要救挽人類唯一嘅方法係點做？救挽人類，神同人之間嗰個破裂咗嘅關係，一定要重新嘅建立，一定要和好，一定要復和。神同人之間造成嗰個鴻溝，冇辦法超越個鴻溝，一定要填滿。咁點算呢？於是神就設計咗一個好美麗嘅計劃。一個咧真係只有神先係諗得到嘅，咁有智慧先係諗得到嘅計劃。佢就係差派佢嘅自己嘅獨生兒子耶穌嚟到呢個世界，讓耶穌去承擔我哋嘅罪，為罪付上代價，以至到令神同人嘅關係重新和好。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得救啦。咁所以咧，一提到呢個世界點樣創造，點樣美麗，我哋就想到神嗰個能力嘅偉大。但係當我哋聽到神點樣愛我哋，點樣施行拯救，點樣唔捨得人類，點樣愛人類，我哋就想到神嗰種拯救嘅嗰種慈愛嘅偉大。跟住落嚟有首歌咧，就叫做《救世》創世與救恩。創世與救恩都係講述呢兩者嘅關係。咁咧就由Vivian 姊妹、Winnie 姊妹唱俾我哋聽下。請兩位姊妹。神
被創造呢，我哋就會想到呢一位能力偉大又慈愛嘅天父。但係我哋想到人類要被救贖，要講到人類要被赦罪，要諗到嗰個神人之間要有一個中保喺我哋中間，叫我哋同神嘅關係和好，我哋就自必然就想到嗰個喺十字架上邊為我哋釘身、為我哋流血嘅主耶穌。嗱，跟住我哋再唱一首歌，叫做《耶穌小傳》，就介紹耶穌多啲俾大家聽。跟住落嚟咧就請阿 Alice 姊妹、Les 姊妹嚟唱俾大家聽下。好，我哋歡迎佢。頭先介紹嗰位主耶穌，佢原本係生活喺天上邊，同嗰位天父神係原為一體嘅。不過佢為咗愛人類，佢願意甘心順從天父嘅安排，差派佢嚟到世界，要去成就呢一個救恩。所以就喺2000幾年前，耶穌就奉天父嘅差遣，藉着童女誕生，成為一個嬰孩，進入喺人類嘅歷史當中，進入人嘅貧窮當中，去替人類受苦痛、受貧窮。
直至到佢30歲嘅時候，耶穌就離開佢嘅家庭，去呼召咗12個門徒，就到處嘅奔跑，去傳講天國嘅福音，呼籲罪人要悔改，要信福音。3年之後，33歲，佢俾罪人掛喺十字架上面，要替人類，要去受苦，要去受死。嗱，喺佢極其痛苦嘅時候，縱使下邊十字架下邊嗰啲人咧，仍然係咁樣譏笑佢，甚至咒罵佢。呢一個受盡痛苦嘅耶穌，竟然喺十字架上邊點樣啊？佢向天父祈禱，佢話父啊，赦免佢哋，因為佢哋咁樣做，佢哋係唔知道嘅。哇！你睇下主耶穌對人嘅嗰個愛係幾咁嘅偉大。當耶穌喺十字架上邊受痛苦、受折磨嘅時候，整個天地都作出回應啊！當時耶穌釘十字架係咩？響一日嘅咩時候呢？就正午12點至到下晝3點呢一段嘅鐘數裏邊。今日幾點鐘啊？4點幾啦。我哋睇下出面嘅陽光，好靚啊，係咪啊？陽光普照啊！所以呢個時候響以色列地呢，更加係烈日當空、陽光普照嘅時候，但係耶穌喺十字架上受苦呢，整個天地都天昏地暗，都係所謂天地同哀啊！當耶穌斷氣嗰一剎那，哇！直情行雷閃電啊，地震啊！仲有呢，喺聖殿嗰處發生一件奇怪嘅事情。原來喺聖殿裏邊咧，係分為聖所同埋至聖所嘅。喺至聖所就係代表住神嘅臨在，神喺當中，人係唔可以進入至聖所嘅。只有除咗大祭司一年一次入去之外，其他嘅人唔可以入去。入親去咧會死嘅。但係至聖所同聖所之間咧有一個帳幕一個幕一個簾咁樣咧，由頂到落地隔住，就象徵住咧神人之間嘅阻隔，大家唔可以往來。但呢個時間咧就發生一個奇事係咩咧？就耶穌斷氣啦！竟然聖所至聖所之間呢個帳幕咧，由頂至到腳下，點啊？裂為兩半。原來呢個呢，就神俾我哋人嘅啟示，話俾我哋聽。透過耶穌嘅代贖，透過耶穌嘅受苦受死，為人類承擔罪債，人同神嘅關係和好啦。神同人嘅關係被破損嘅關係修復咗啦，隔阻住人同神之間嘅障礙被除去啦，係咪啊？一個非常之美妙嘅一個咁嘅啟示。所以咧呢個時候咧，即係話我哋人咧呢個障礙除去啦，我哋只要靠着主耶穌，你願意接納主耶穌做救主，咁咧我哋同神嘅關係就無阻啦。我哋可以重新翻到神嘅面前，稱呼佢阿爸父，而神亦都係認我哋係佢嘅兒女，進入神嘅家裏邊去享福樂。呢個講好美妙啊，係咪啊？呢一個咧都係神俾我哋人嘅恩典嚟嘅，一個偉大嘅恩典嚟嘅。咁跟住落嚟咧，有一首歌叫做造物主恩錄，就係咧唱頌呢一位生命嘅主，創造世界嘅主，佢對人類嗰種嘅愛，嗰種嘅恩典幾咁嘅偉大。咁跟住落嚟咧，我哋請Ivy姊妹、Winnie 姊妹唱呢首歌俾我哋聽下。咁大家咧係真係細心欣賞啦。千百星空，普
誒
呀，老公啊，你究竟做乜嘢啊？你好唔開心啊？你咁多心事啊咁樣，哇，正好啦，問得好，係咪啊？於是先生咧就係啊，我擔心緊啊，我因為有一樣重要嘅信息話俾你聽。於是就同佢講福音啦。哎呀，感謝主！呢位太太聽咗丈夫嘅經歷之後咧，佢都決定。我都信耶穌啦！哇，兩夫妻同奔跑天路啊，一齊信耶穌，依靠耶穌過平安喜樂嘅生活，幾好啊！嗱，唱俾大家聽啦！啊，創世物語啊 ，Kitty 姊妹、Fanny 姊妹。落響罪嘅當中嘅時候咧，佢唔單止同神嘅關係破滅嘅，佢聽唔到神嘅聲音，神都唔會聽佢嘅祈禱。呢個人咧就會離開神，會越走就越遠，好鍾意強調自由。
呢個世界都係咁啦，係咪啊？我有自由，我中意點樣就點樣啊，係咪啊？我中意行我自己嘅路啊，呢個係我嘅權啊，呢個係我嘅自由啊，係咪？咁所以啲人咧越嚟變得越嚟越驕傲，越嚟越自私，嗰個愛心淡薄啊，淨係識得自己嘅益處，就唔理人哋嘅需要，淨係顧自己 happy 要自己快樂，就唔理人哋嘅感受。咁所以啲人咧喺人際嘅關係當中一定係有困難。於是咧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啦，又驕傲又自私嘅人，邊個中意同佢做朋友啊？係咪啊？於是咧就造成好多嘅人際嘅困難造成好多嘅仇怨令到自己落喺一個好唔開心嘅處境當中。哎呀，唔開心啊，唔開心啊！你照下面鏡睇下個樣，自己都唔中意自己啦嚇，最收尾唔開心啦。但係如果一個人信咗耶穌咧，罪得赦免，因着耶穌嘅緣故已經係被赦免啦。成為一個新嘅人啦，於是咧同神嘅關係和好，心境平安，靠着耶穌嘅教導、聖經真理嘅教導，學識謙卑，學識體諒，學識寬恕，學識去感受別人嘅感受。咁於是處處識得為人着想，喺人際關係點樣啊？佢唔單止同神關係復和啊，同人嘅關係都復和啦。咁嘅人係咪啊？又謙卑又忍讓，你中唔中意同佢做朋友啊？中意啦，係咪啊？於是咧佢會好開心啦嚇。咁咧唔單止咁樣喎，照下個鏡，咦？以前個樣好睇㗎，而家個樣又好睇嘅。佢唔單止同人復和啊，同自己都和好啦，中意自己啦咁所以咧一件非常之開心嘅事，日日有神同行心境又開朗，係咪啊？咁所以咧一定會成為一個世界上一個開心快樂人啦。跟住有一首歌就叫做《開心快樂人》咁我哋咧就Fanny 姊妹同埋Alex 弟兄咧唱俾我哋大家聽下，我哋細心欣賞。歡喜十分，心安有興奮，以往心中恨，今已都解苦困。待人最多，喜歡天好高，以他此裏必穩妥，歡喜十分，心安有興奮，以往心中恨，今已都解苦困。
你要唔要做一個開心快樂人？要啦，係咪啊？嗱，與神關係和好，就係獲取平安，能夠得到開心一個最佳嘅方法。但係接納耶穌做我哋嘅救主，承認我哋自己係一個罪人，就係與神和好唯一嘅途徑。所以各位公公婆婆，你要唔要接納主耶穌做你嘅救主？你接納耶穌做你嘅救主，呢一刻你同神嘅關係就和好啦。神就係你嘅父親，你就係佢嘅兒女，好開心。你會翻到神嘅家裏邊享福樂，永生係屬於你嘅，係嘛？願我哋大家都從當中得着好處，我哋立即與神關係和好，好唔好？同神關係和好咧，同人嘅關係都和好，同自己關係都和好，因為自己越嚟越變得靚仔靚女啦，係咪啊？所以就開心快活啦！我哋低頭祈禱好唔好啊？我哋低頭祈禱啊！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愛我哋。我哋雖然我哋犯罪，我哋得罪你，但係你唔計較，你甚至願意為咗我哋嘅緣故，你犧牲你自己嘅兒子嚟到呢個世界為我哋受苦受死，目的就係要讓我哋同你嘅關係從此得着和好，叫永生仍然係屬於我哋。親愛天父神啊，我哋今日就要喺你面前承認，你係嗰位天地萬物嘅創造主，你愛我哋嘅神。我哋係一個罪人，我哋需要耶穌嘅赦免，我哋需要與神你嘅關係和好，求你幫助我哋。我哋咁樣祈禱，求你垂聽恩准我哋，又將平安喜樂賜俾我哋當中每一個嘅公公婆婆，讓我哋每一日生活有從你而嚟嘅恩典平安。主啊，我哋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奉賴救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好，多謝主。我哋咧下個月咧就再見面啦喎，我哋等住下個月又再同大家一齊唱歌，係啦。時間好快喎，又係啦。咁我哋下個月咧再同大家。